總之係2000幾個金幣啦，你當係金幣啦。但係所以我覺得係真係，如果你係真係想氪金去用織田信長，你要儲咁多錢啦嚇。跟住之後我哋而家睇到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派少少部隊啦，可能係自己可能係啱啱上面過嚟嗰啲部隊啦，可能4個加變咗2個咁。我點解咧？因為呢啲部隊啱啱你見到佢路程係近嘅，近好多。我哋啱啱要南下又近好多，所以建議係用翻啱啱嗰度由1-2個你去打佢先，之後再南下全部。其實我哋呢度咧有冇用咧？啱啱話未話要好多道具咧，可能係呢度1-2個，我哋可能用1-2個啦。道具就話可能用1-2個道具，所以叫你儲備咧係驚你哋話損耗太多嗰時，驚部隊唔夠咁自己心安理得咁，心安少少，所以先叫你哋去用嘅啫。咁你話有冇需要真係要用咧？其實我覺得少啲啦，唔係話好多。咁我係啦，唔記得同你講，其實你哋後邊咧係真係有陣時部隊係加唔到部隊嘅，因為遲下嘅朝鮮啦，可能係打緊朝鮮啊嗰度呢啲關卡打唔到呢啲，即係話有得俾你增兵，所以你嘅兵力咧可能係要練到好高嘅，真係你冇話諗住係增加好多兵力噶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成功成功掌握到3個啦。咁其實咧，武田家咧係之後咧係少派部隊嘅，所以其實我而家喺呢度咧係玩緊我自己嘅啫。其實，但係如果你話想打嘅話咧，我唔係好建議嘅。好啦，暫時睇住先啦。咁我見到嘅有少少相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勝利咗啦。咁咧，我攻略就講完啦，拜拜。就係希望大家支持啦。